好中意唱詩歌㗎。咁你中意唱咩嘅詩歌㗎？你估下？係世上最好的愛啊！我唱呢首歌嘅時候就可以感覺到上帝對我哋嘅愛。我平時都係喺教會或者瞓覺前唱㗎。有一次我唔記得咗溫習個中文測試，下一堂又要考，我就祈禱希望上帝可以幫我。結果嗰次真嘅全部考啱晒。上帝對我哋嘅愛真係好偉大啊！咁你呢？你中唔中意唱詩歌啊？你估下？哦，我知道啦，我向高山舉目。哦，咁我之所以中意呢首歌嘅原因係因為呢首歌唔單止可以使我更加精神，仲可以知道上帝對我嘅愛。同埋有一次我喺1年級嘅時候，我考試，我溫書咗好耐，跟住我希望可以考高啲分，跟住我冇諗過，我祈完禱之後，我考試真係攞到100分啊！上帝愛我哋㗎。咁你呢？你中唔中意唱詩歌㗎？中意啊，你估下？係咪答到啊？唔係啊，係腳印啊！我好中意唱呢首詩歌，我通常都會喺教會唱嘅。呢個歌代表你當有困難嘅時候，耶穌一定一直會跟住你，幫你。有一次呢，我試過考試唔記得咗點做，跟住天父呢就同我講你做得到。咁跟住考試嗰時候，我就真係做到好多識嘅題啦。我嗰次心裏很有平安，我要歌頌你的名，要向神歌頌。